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MBike 男人嘅浪漫。今日呢位朋友咧就買咗性價比極高嘅大漢 MUP 10節車啦，同埋即買即改，由原裝嘅406咧就升級至451嘅 size 啦。咁啊用呢個 Swabi One Tie 抗爆能力更加高，咁啊再加燒花碌嘅451鋁刀，咁就為之 very good 啦。咁啊嚟聽一聽個盒嘅響聲。咁啊，當堂咧就順晒啦，係咪先？再加埋One Tie咧，抗爆能力更加高啦。咁而家即將咧就裝翻落呢一部 P10嘅原裝車度啦。咁通常即買即改嘅朋友咧就會比較清楚自己想要啲乜啦。咁啊好明顯就係想要跑啲啦，咁啊用呢個刀咧就破風啲咁啦。咁啊改裝呢啲嘢咧就係好個人化嘅嚇，咁啊就自己嘅興趣就 OK 㗎啦。咁第一步就會換鈴嘅朋友呢，我就視為佢係識玩嘅嚇，咁因為呢個係靈魂所在啦。咁而家 tune 埋個波呢，咁啊成部車呢就可以交得噶啦喎。咁而家嚟對比下原裝胎同埋升級咗條胎有咩分別啦？咁大家睇到啦，左手邊係粗好多噶啦。相對接觸面大啦，咁啊咬地啊比較多，就會比較嘥力嘅。轉做幼胎就啱啱相反啦，接觸面少，跑得更快。咁如果大家都有興趣過嚟我哋 MBike 度買車或者改裝啦，亦都歡迎 WhatsApp 我哋嘅電話就係62740501。咁今集分享嘅呢啲都係真實嘅車友買車同埋改裝嘅案例啦。往後如果有更多呢啲嘅資訊呢，我會拍更多片俾大家嘅。正所謂小改可以怡情，大改啊記住撳定錢啦。好，咁今集嘅 MBike 男人嘅浪漫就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係 MBike Michael，我哋下集再見。如果中意我哋影片嘅朋友，不妨訂閱、俾 like 同埋分享出去嘅，喺度代表 MBike多謝大家一直嘅支持。